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哈魯啊！我諗有趣有滑嘅 KFC 葡撻應該都係大家中意嘅小食之一。咁今次就會分享一個滑捋捋葡撻連埋酥皮嘅完整葡撻食譜。咁就等大家喺屋企都可以焗到一個靚葡撻。屋企嗰位姑媽神食完一隻之後呢，即刻話想食多幾隻，係勁有成功感嘅。咁各位不妨都試下整俾身邊嘅親朋好友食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，材料就有呢啲。咁首先呢，就整個葡撻酥皮，咁就喺容器入面加入低筋高筋麵粉，然後就落糖鹽攪勻，再落切咗粒嘅無鹽牛油，咁就一邊攣個牛油，一邊呢就攪勻，咁就攪到牛油咁間塊呢係見唔到，咁同啲粉狀呢融合埋一齊就 OK 噶啦。然後就加水啦，咁就係一邊攣個牛油啦，咁就一邊攪勻佢，咁就攪到呢見唔到粉粒變成團狀之後呢，就用按壓往上疊、按壓往上疊嘅方式去搓個麵團。之後將搓好嘅麵團呢稍為整圓佢，跟住就放入保鮮袋入面，跟住就拉好個拉鏈，盡量夾走晒嘅空氣，跟住就擺入雪櫃。然後就整呢個用嚟整酥皮嘅牛油片。咁首先就拉開兩張保鮮膜疊埋一齊平放，跟住呢就將牛油呢擺上去，盡量排成一個正方形狀。然後呢就喺牛油上面呢冚兩張同底下嘅保鮮膜一樣大細嘅保鮮膜，然後就先從下面開始啦，就沿個牛油邊咁接上去，然後右手邊嘅保鮮膜呢就往左沿住牛油邊呢疊過去，然後就上面個保鮮膜呢就接落嚟，跟住就撳一撳，咁就留大概12cm 左右嘅長度之後呢，就接一接個收口位，跟住就開始碌塊牛油。咁就先撳最下面個位開始啦，跟住就慢慢撳上去，跟住碌到呢成塊牛油呢變成平均分布嘅長方形狀就 OK 噶啦。跟住就放入雪櫃。喺呢個時候呢，就拎翻頭先雪住嘅麵團出嚟，跟住用個麵棍呢就撳下佢。咁撳到咁上下呢，就可以由中間開始撳落去向上碌，跟住再翻返去中間位，然後就向下碌，咁就碌到佢呢就變成個牛油片嘅2倍長嘅長方形。咁個麵團碌好之後呢，就喺中間位嗰度呢，就放上個牛油片，跟住就拎起上下左右4端嘅麵團呢疊落去，咁撳好個邊位，咁就一定要捏好呢個麵團嘅收合位啊！就算左右邊位都要撳好，唔好俾個牛油咁走出嚟。咁包好之後呢，就用呢個按壓滾動法。咁就用呢個油麵棍啦，先撳最下面嗰個邊位啦，跟住就往下碌，然後呢就褪上去，重複頭先嗰個動作，就係用個油麵棍啦，就係撳一撳佢，然後往下碌，咁就重複呢一個按壓滾動法，碌到成個麵團之後呢，就由最頭跟住碌到最，咁呢個動作大概重複4-5次左右。咁麵團碌完之後呢，就將佢接4摺，跟住再對摺，然後就繼續重複呢個按壓滾動法，就將個麵團碌到去變成長方形，然後呢就接4摺再對摺，跟住就將個麵團碌到變成一個扁平嘅長方形狀。然後就捲成長條狀，再用呢個牛油紙包好，跟住就雪1個鐘。跟住就整呢個蛋漿，咁就先混合鮮奶油同埋呢個牛油，跟住就用呢個600鍋叮30到40秒左右。跟住就分2次加糖攪勻佢，然後將蛋黃同埋全蛋攪勻，
攪勻之後呢，就加入頭先嗰個鮮奶牛油度，然後再落呢個雲呢拿油，再攪勻佢。咁攪勻之後再過篩，蛋漿就完成噶啦。咁個麵團雪完1個鐘之後呢，就拎出嚟，然後呢，就將佢分成6等份，跟住拎起一粒麵團啦，撳一撳佢，跟住就再用呢個麵棍碌開。咁可以先從中間開始往上往下咁碌，跟住將碌好嘅麵團擺入個模度，就用呢個由內往外推出，慢慢一路撳一路轉個盤嘅按壓方式，直到成個泡撻嘅麵團都覆蓋晒成個撻模。咁喺呢邊就重複多一次撳個麵團同埋放撻模嘅步驟。咁個撻皮練好晒之後呢，就將佢擺入雪櫃備用。然後呢，就過篩多一次個蛋液，然後呢，就倒入個撻皮入面，咁就倒到90半左右，跟住就放入用220度預熱好嘅焗爐入面焗25分鐘左右就 OK 噶啦。係啦，今日每個星期都會更新有關日本生活或者食譜等等嘅資訊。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幫手訂閱或者俾個 like 我啊！哇，出爐之後係勁香啊，同埋聽下酥嘅聲係勁脆啊！咁喺呢邊就分享少少呢個食譜嘅小品。如果係一開始攪拌嗰個麵團嘅過程，覺得水分有少少唔夠嘅話，就可以逐啲咁樣加少少水就之後。咁如果喺個麵團同個牛油呢重疊碌嘅時候呢，覺得有少少難碌，開始溶，咁就可以喺對接完嗰個麵團之後呢，就將佢放入雪櫃雪20分鐘左右，先再繼續嗰個其他嘅步驟。就同埋你碌嘅時候發現唔覺意有少少牛油走咗出嚟嘅話呢，咁你就可以補翻少少麵粉上去冚住就 OK 噶啦。クッキーみたいな匂いがする。なんで金？クッキー。あ、これ。よいしょ。口無理だろ。うん